我情況係咁樣嘅，即係咧，我想同你傾下我同我老公嗰啲一啲狀況，想話俾你俾啲建議俾我。你講。嗱，我同我老公咧感情咧都唔係幾好嘅，但係成日咧都為啲啲小事嘈交啦。佢又成日去飲嗰啲黃湯啊，飲翻嚟就心情唔好，又鬧交，又劈嘢啊，又打人咁。反正十幾年啦，我哋結婚個女嗰時先6歲，咁我真係覺得我根本都過唔落去啦，好難受啊個心啊！嗯咁咧佢又唔肯離婚喎，咁我冇辦法啦，咁我咪一個人出去打工咯，咁啊好少翻屋企咯。嗯後邊咧我就喺出邊識咗個男朋友，咁佢又係離異單身嘅，啊佢係有2個小朋友，咁我哋2個咧就一直都喺東莞嗰邊打工，咁後尾又住埋一齊咯。咁舊年咧，我老公咧佢啊因為心梗去咗，即係走咗嘛。哦，咁佢就剩低一啲存款喺我奶奶嗰度嘅。啊，仲即有一套。係話咧，你係點樣啊？姐姐，你講講，你嘅意思就係話你個老公佢你冇佢剩你冇低離婚？係冇嚟，因為佢太過分啦，即係成日冷暴力啊，又飲黃湯啊，飲咗之後又要抌嘢，又要打人啊，真係受唔住啊，個心好難受啊，啊，所以真係冇辦法，所以咧我就走咗出去打工咯，後尾咪喺出邊識到個人咯。咁嗯佢後尾佢因為心梗走咗之後咧，屋企又剩翻啲錢，同埋有一套商品屋嘅，即係嗰啲有間屋，嗯咁嗰啲都係屬於我哋個婚後財產啦。嗯咁佢都係已經將嗰啲屋供完咯，咁我哋又未離婚。我話依家時想話翻來，即係我都有權繼承，即係繼承嗰啲房屋啊，同埋嗰啲錢㗎，係咪？嗯即係我奶奶咧，佢就知道我出邊有男朋友啦，佢又唔俾我翻去嗰套屋嗰度住咯。我又想話將嗰套屋賣咗佢，攞翻即係我自己嗰份同埋我女嗰份啦。即係我諗住每個月你個女喺邊又俾啲收。度住㗎？佢喺出邊咯，咁即係佢依家10幾歲，未成年，即係我啊，又諗住每個月俾啲生活費俾佢啊。但我家婆咧，佢就點都唔同意，就話即係講得好多好過分嗰啲嘢咯，即係話，哎呀，你又唔喺屋企，又唔咩咁。我想問下你咧，我想問下你嚇，你係同你男朋友喺埋一齊，咁你個女咧係同你老公喺埋一齊嘅係咪？係啊，同你老公生活嘅以前係啊，啊，咁佢係因為佢成日，你知嘛，佢成日出去啊，即係又飲嗰啲啊，翻嚟啊，有時抌嘢，有時嘈交，成日又一係咧就一句聲都唔出，一出聲就鬧人又要打人。我唔講呢啲嘢啦，我而家問你，你而嗯，家咧你係咁問題，佢最衰都好，問題你背住佢揾咗第二個男人喎，咁都好正常啊，佢咁樣對我。咁我想問下你係離開咗呢頭家幾多年啊？兩三年啦，咁離開咗呢頭家2、3年啊？係啊，咁我女仲讀書噶嘛，10幾歲，啊，咁你離開咗，咁你而家人哋死咗，你走翻嚟啊？咁我哋未離婚噶，個結婚證都仲有噶。雖然話係我係可能人哋即係覺得我喺出邊揾男朋友係覺得係唔啱，但係影響我喺出邊揾男朋友都唔係因為乜嘢啊，係因為佢唔啱在先啦，係咪？即係咁邊個？佢就算唔啱，你都可以同佢拜拜㗎。點解要咁？你個女點算啊？我都話嗰時我話同佢離婚噶嘛，咁佢唔肯啊，佢唔肯啊嗰時。咁你唔肯，我又問你啦。咁你唔肯，咁而家佢走咗啦，咁你要賣咗間屋，你點？咁你個女點算啊？你賣咗間屋，咁我都係話為着個女着想啫，咁你為咩佢着想啫？佢賣咗咯。住喺度唔好咩？
咁我都話想話攞翻個女啊，咁個女始終咁你個女跟唔跟你啊？咁我就算個女唔跟我都好啊，咁佢始終都係我親生個女啊。咁佢親生嘅女，你更加要留俾佢㗎。我話意思，即係唔係留間屋俾個女唔肯，即係話意思咧，嗰間屋咧，咁我都有份㗎，就算我冇功勞，我都有苦勞啊，係咪？咁問題係你哋做生做死咪為個女嘅咩？咁我個男朋友佢都有2個仔㗎，咁咪分翻啲可以即係。你男朋友有2個仔，關你男朋友2個仔咩事啊，姐姐？你唔包頭？有咁多有感情㗎嘛？感情值幾錢啊？咁點講都有個女啊，係咪？冇功勞有苦勞啊！你唔好講公路，唔好講苦路啦！你呢啲嘅真係舊時代真係喺度浸㗎啦，大佬。咁我嗰時嫁俾佢嗰時都係乜都冇㗎，我哋都係2公婆一齊捱㗎，唔係話嗰時。我想問你間屋係邊個供嘅？咁係，梗係我老公供㗎。咁你老公供嘅，咁你老公過咗世啦，咁係咪留翻俾你個女啊？係留俾我女啊，但係佢又唔可能話是全部俾晒佢㗎，肯定要分啲俾我㗎。點解唔可以全部俾晒佢啊？咁我都有份㗎。你憑咩嘢啊？你依家自己行去出軌喎！咁就算我出軌係後邊個事啊，咁佢之前咁樣對我咧，係咪？我哋係夫妻嚟㗎嘛，點講都係有你結婚證唔好前啦。一句夫妻後一句夫妻啦。點解佢未死之前，你點解唔肯去搞清楚啲手續呢？我嗌咗佢好多次㗎啦，你都未喂，知道大佬我喊過啊！佢唔肯係咁猛咁打幾次啊！去咗嗰啲叫埋人哋嗰啲咩啊？你知嘛？俾人哋打到幾次，即係以前我未抵打咯！以前我未出去做工之前，佢就係咁樣啦，你知嘛？抵打咯！我就係想攞翻我自己應得㗎咋，我又冇做。你冇嘢應得，依家係你個女應得。咁我女未成年，咁我係佢個繼承人，我係咪？你係佢監護人，唔係繼承人，咪講到自己咁偉大。咁我係佢監護人又好，繼承人又好，咁我係咪應該有份啊？咁我之前我同佢捱嗰啲咧，咁係當冇噶啦。靚女，我想問你，我就係問你一句咁簡單，你話你想同佢離婚，點解你唔肯提出訴訟？你唔肯走法律途徑？佢唔肯啊，唔係我唔肯啊。有咩話唔肯啫？靚女，你唔係一時三刻喺小院直播間去聽㗎啦，呢啲故事都已經同你哋所有人喺度聽嘅人都講，你只要想，你就會有辦法，但係你從來冇去諗過。咩冇諗過啊？我哋都已經鬧到去嗰啲啊，即係嗰啲叔叔嗰度啦，你知嘛？嗰啲叔叔都咁你去想鬧嗰啲有咩用啫？你真係個思想正常啲得唔得啊？你咪真係低能㗎！我唔係話依家啊，我係話以前啊，以前你聽我講好冇？你聽我講好冇？你唔好喺度插嘴先啦！我就問你一句咁簡單，點解你自己唔去走法律途徑？你行去走冇子叔叔有咩用啫？咁佢暴力嗰啲唔算㗎，暴力嗰啲咁樣冷暴力同埋出手暴力嗰啲唔算㗎。我都話你咯，你係咪真係唔識聽人話㗎？你係咪好似小婉琴晚咁啊？所以我講嘅咧係將我自己嗰啲，即係我又唔係話。我要你聽我講，我就問你點解淨係去揾冇子叔叔，唔行去走法律程序？其實我就係想問下，可唔可以起訴咁嘅意思啫？你唔好同我講呢啲住，唔好扯呢啲住，你就係講你點解之前唔走法律程序，行去扯證呢？之後就行去咁樣出軌呢？係佢唔肯，唔係我唔肯啊！都話唔使噶咯，有單方面噶，靚女，你都話佢對你有家暴，點解你唔攞住冇子叔叔嗰啲憑證行去走法律程序啫？我依家咧，佢走咗之後，我知道你依家佢走響之後，你就想買嘅落同埋你個女啊嘛，講到好偉大，偉住個女啊嘛。但係我個奶奶意思咧，佢就係想全部攞晒啲財產，佢一啲都唔俾我哋，明白嘛？係唔俾你，唔係唔俾你個女。係呀。咁個女我有份㗎，咁我之前我都有同佢一齊捱㗎，唔係話冇咩。